Chesterfield sofa 係一種做下先18世紀英國嘅 sofa 貴族 sofa 嚟嘅，咁佢嘅 signature 就係有啲好深嘅紐啦，佢嘅 stitch 會有一個菱角形啦，同埋佢另一個 signature 就係嗰個弧形嘅扶手。掹出嚟，沿住個框掹出嚟嘅弧形扶手，好 curve 型嘅 rolled arm 啊，叫做。我記得我細個睇有訪問，哥哥同毛舜筠有訪問嘅一個，佢哋坐緊嗰張 sofa， 哥哥話嗰張 sofa 咁爛都好多人都係好坐，好中意嗰張 sofa。咁我記得細個嘅時候，原來先知道原來一張舊 sofa 係可以咁有味道。即係你唔好理我哋平時見到嗰啲廉價款先，我哋放低佢先。咁但係 Chesterfield sofa 咧，佢一定要係嗰隻矮背扶手同個椅背一定平，夠翻咁上下大座先好睇嘅。我哋如果改咗款、改咗比例嗰啲咧，我哋唔叫 Chesterfield sofa 嘅，但係好醜樣嗰啲，你千祈唔好揀。做呢啲古典味道嘅 sofa，佢手工一定要夠好啦，佢 execution 要夠靚啦，佢啲 stitch 嗰啲線一定要車得夠實，佢框要夠硬淨 maintain 到咁多年，就算佢嘅面料爛咗，佢都個框架都可以堅持到幾十年，你先有嗰個味道喺度嘅。而呢啲 sofa 之所以靚，係因為佢越坐越有味道啦，佢係就算佢皮爛咗，佢都係記錄緊你嘅歲月痕跡啦。因為佢外形夠經典、夠古典、殘舊咧，先至有嗰個味道出嚟，有個宮廷味道，叫做宮廷啦，或者古典復古味道咯。